今朝由芙蓉古鎮搭高鐵過嚟鳳凰古城站，咁啊仲要搭呢架磁浮列車過去鳳凰古城嘅。好，依家我哋上咗磁浮列車啦，嚟到鳳凰古城啦。而家側邊一條叫陀崗啊，咁咧呢個位置咧好靚嘅。呢條叫雲橋。好，我今晚住宿嘅係喺江邊，夜景最靚嘅位置。咁睇下間房個露台先。呢個係露台望出個景，呢個位置夜晚個夜景係最靚嘅。我而家喺酒店露台睇鳳凰古城嘅夜景。
第二日嘅早上天氣較好。呢個係北門嘅城樓，喺外邊睇，咁啊見到啲地下啲石咧都好老舊嘅。咁呢度北門嘅城門咧，佢係一啲好舊嗰個歷史嘅木，上面鋪咗啲鐵嘅，啲鐵片，啲鐵片都好老舊噶啦。行程到第8日嘅下午啦，我哋會搭4.3車由鳳凰古城返西九龍。咁8日嘅旅程有4日係微微雨嘅，咁我哋走啦，拜拜。拜拜。